Bible Story。 喺嗰陣時，又有一大班人聚埋一齊，佢哋已經跟隨耶穌3日，冇嘢食。耶穌叫門徒嚟，對佢哋講：我憐憫呢啲人，因為佢哋已經跟咗我3日，冇嘢食。耶穌繼續講：如果我叫佢哋餓住返屋企，佢哋會喺路上暈倒，因為佢哋有啲係由好遠嘅地方嚟。門徒對耶穌講：喺呢個曠野地方，邊度揾到足夠嘅餅俾呢群人食飽呢？耶穌問佢哋：你哋仲有幾多個餅？門徒回答：有7個餅同埋幾條小魚。耶穌吩咐群眾坐喺草地上。耶穌拎住7個餅同幾條小魚，感謝就擘開，遞俾門徒，叫佢哋擺喺群眾面前。門徒就將餅同魚分俾群眾，大家都食，而且都食飽。門徒執起剩下嘅零碎，裝滿咗7個籃子。嗰日食飽嘅人有4000男人，唔計婦女同細路。耶穌打發群眾散去，就同門徒坐船去到叫大馬魯他嘅地方。Thanks for watching.